最近生酮飲食都好流行啦，好多人做生酮飲食都減肥成功。你係咪諗緊要做生酮飲食呢？咁你未跳入生酮飲食之前，我今日會分享生酮飲食嘅優點同埋缺點啊。咁睇完之後，你自己決定你適唔適合做生酮飲食啦。Let's go！Hello everyone， 我係 John Health Coach， 我係一位健康教練。呢個 channel 係幫你做更明智嘅健康決定。想知道更多就記得 subscribe 同埋打開個 notification 啦。咁首先我解釋下生酮飲食係咩，英文叫 ketogenic diet 或者 keto diet 啦，好多人都聽過。好多人以為生酮飲食係一個新嘅 diet， 其實呢，好多年前喺醫學上面都有用到呢個生酮飲食啦，係攞嚟醫癲癇症嘅兒童。英文叫 epilepsy， 咁你知道啦，生酮飲食唔係好新嘅 diet 嚟嘅。咁生酮飲食係食咩嘅呢？生酮飲食係一個好高脂同埋好低碳水化合物嘅 diet 嚟嘅。呢個好高脂嘅情況呢，係要逼你身體產生酮體，所以叫生酮，去產生酮體，俾你身體去消耗啲酮體，instead of消耗葡萄糖。咁生酮飲食嘅 breakdown 係好似咁啦，你可以見到啦，脂肪大約有70到80%，碳水化合物大約5到10%。同埋蛋白質大約20到25% 啫。咁當你身體好少碳水化合物去 burn 嘅話，佢就係要靠我哋嘅脂肪去將脂肪轉成酮體，個酮體就變咗我哋嘅 main source of fuel 啦。咁5到10% 嘅碳水化合物有幾多呢？一個普通人如果佢一日2000個 calories，5到10% 係大約20到50 gram 嘅碳水化合物。咁大約係幾多呢？其實一條蕉都已經有27 gram 嘅碳水化合物啦。咁你自己睇下啦。其實生酮飲食係好少碳水化合物，基本上係算係零㗎啦。因為平時你食嘅菜全部都有少少嘅碳水化合物，咁你就冇得再加其他嘅飯啊、麵啊等等嗰啲啦。好，咁我哋講下生酮飲食嘅優點先啦。生酮飲食點解咁流行呢？係因為第一個優點就係好多人話可以減肥啊嘛。因為當我哋身體已經習慣咗呢個生酮狀況，英文叫 ketosis 啊 ，enter the ketosis。因為呢個高脂肪嘅飲食呢，身體已經慣咗消耗脂肪，咁佢哋就話呢個生酮飲食都可以消耗身體嘅脂肪。咁係咪真係可以消耗身體脂肪呢？又未必嘅，佢點樣都係要睇你每日食嘅熱量係咪低過你每日總消耗熱量，就係你嘅 TDEE 啦。咁你食嘅熱量低過你嘅 TDEE， 你先可以消耗你身體脂肪，否則你消耗緊嘅脂肪係你食物嘅脂肪，唔係你身體嘅脂肪。Keto diet 嘅第二個優點呢，可以控制食慾同埋增加飽足感。無論你身體消耗緊食物嘅脂肪或者自己脂肪都好啦，當你食多啲脂肪，你係會增加你嘅飽足感，同埋你會減低你嘅食慾，係因為你食脂肪高，你會容易飽啊，咁你餐同餐之間你都冇咁快去肚餓啦。所以好多人都覺得呢一個方法可以幫你減肥，因為平時就係食太少脂肪啦，就令到佢餐同餐之間就會食好多零食，就係咁簡單啦。咁第三啦，生酮飲食可以減低你嘅壞嘅膽固醇。當你生酮飲食做得好嘅話，你食嗰啲脂肪都係好嘅脂肪，同埋尤其你再增加你嘅單元不飽和脂肪，而單元不飽和脂肪都係 proven 可以減低你嘅壞膽固醇同埋增加好嘅膽固醇，所以好多人做生酮飲食嘅時候呢，佢哋都發覺到佢哋嘅壞嘅膽固醇都會減低啦。第四，生酮飲食嘅優點呢係可以提升頭腦嘅運作，因為我哋平時我哋身體係消耗葡萄糖嘅 glucose， 咁當我哋冇晒 glucose， 我哋消耗我哋嘅酮體 ketones 嘅時候呢，都有研究講到頭腦用酮體運作得比較勁啲，比較好啲，就係因為咁。就專係愛嚟醫治有癲癇症嘅小童啦。生酮飲食第五個優點就係可以增加你胰島素嘅敏感性啦。當我哋增加我哋嘅脂肪同埋我哋減少我哋碳水化合物咧，你嘅血糖咧都會比較穩定，佢唔會升得好高同埋跌得好快，就好似坐緊血糖過山車啦。血糖過山車我都已經講過啦，想睇嘅就睇呢邊個 video 啦。咁血糖過山車已經少咗，好 stable， 血糖又控制得好啦，個身體就可以 response to 我哋嘅胰島素更加好，所以對有糖尿病嘅人或者血糖控制得唔好嘅人呢係好好嘅。咁生酮飲食嘅第六個優點就係可以調節荷爾蒙，我唔知你知唔知啦。可能你知啦，哈哈。其實你要製造荷爾蒙係需要脂肪嘅。當我哋增加咗脂肪，尤其好嘅脂肪啦，我哋身體就可以製造適當嘅荷爾蒙。因為荷爾蒙失衡都係令到好多病症。其實好多人有荷爾蒙失衡，佢都唔知。荷爾蒙失衡嘅其中一個症狀就係肥胖啦。想睇更多，我都有喺呢個 video 解釋過脂肪點樣調理你嘅荷爾蒙。咁講完優點啦，我都要講缺點啦。第一個缺點就係需要時間去適應。頭先講得容易啦，身體係平時燒葡萄糖，生酮飲食就係燒酮體，呢個其實對身體係好大嘅改變。平時係消耗葡萄糖，就變咗消耗酮體，你需要時間去適應。咁呢個適應期好多人都會有
經歷過頭痛啊、便秘啊、失眠啊，呢個適應期有一個名嘅，我哋就叫生酮感冒，就係 Keto Flu 啦。生酮感冒就係個身體適應緊用酮體去當能量啦。咁呢個適應期呢，每一個人都唔同啦，有啲人就1個禮拜，有啲人1個月咁睇人噶啦。生酮飲食第二個缺點就係太多限制。頭先都有講過啦，一日只可以食20到50 gram 嘅碳水化合物。咁你個碳水化合物唔係食飯食麵嗰個20-50 gram 喎。個碳水化合物係你食嗰啲蔬菜入邊嘅含量啫，所以生酮飲食嘅限制多到呢，就你唔使旨意食雪糕啊、麵啊、飯啊、pizza 啊、pasta 嗰啲全部都唔使諗啦。咁馬來西亞人呢，就 say bye bye to nasi lemak、炒粿條、roti canai， 或者你去意大利旅行你都食唔到 pizza、pasta 或者 macaron 啦。生酮有咩意義呢？雖然我知道有好多生酮食譜 keto recipe 可以整生酮麵包、生酮甜品等等啦，但係好多人冇時間去 prepare 呢啲食物，或者佢哋想食翻真正嘅 pasta， 唔係嗰啲 keto pasta。第三個缺點就係電解質嘅失衡。當我哋做生酮飲食嘅時候呢，我哋身體就開始用我哋身體入邊嘅糖原，就係 glycogen， 用晒咗之後，佢先開始慢慢將我哋食嘅脂肪改去糖體。咁我哋身體就開始流失好多糖原啦，流失咗糖原就會開始流失水分，流失咗水分就會開始流失電解質啦。我哋身體可以 store 大約500 gram 嘅糖原，而每1 gram 嘅糖原都可以收藏3 gram 嘅水分，所以呢，一開始生酮飲食嘅時候呢，流失糖原同埋流失水分呢，就大約2到4 kg 啦。所以好多人一開始生酮飲食呢，就好快會瘦，但係嗰啲通常都係水分嘅錯量嚟嘅啫。咁電解質流失之後有咩大不了呢？身體流失咗電解質就代表身體冇得儲存電解質啦，係因為電解質係溶於水嘅，所以做生酮飲食呢，就要不停補充電解質啦。問題係電解質有好多種，我哋都唔知我哋失去咗邊隻電解質，所以我哋要補翻啲電解質呢，都唔知係啱唔啱嘅。其實電解質失衡係好多人做生酮飲食都面對嘅問題。我以前做生酮飲食呢，我運動呢就好容易抽筋，同埋我有便秘問題。我家姐就嚴重啲，佢有心悸，呢個心悸令到佢成日嘅心跳呢時快時慢，就有時跳得好大聲，夜晚都瞓唔着覺添，真係一個好恐怖嘅經歷。想睇佢講佢嘅減肥經歷呢，可以睇下呢邊嘅 video，佢都有分享嘅。咁第4個缺點呢係便秘啦。頭先講到便秘係電解質嘅失衡啦，唔單止呢個，仲有係做生酮飲食呢，就會失去咗好多纖維，尤其係可溶性纖維。纖維都有分可溶性同埋非可溶性嘅纖維，而做生酮飲食可以食嘅菜呢，通常都係高非可溶性嘅纖維，就唔夠可溶性嘅纖維啦。生酮飲食嘅第5個缺點就係影響你嘅社交生活啦。有時你同朋友出去食飯或者同屋企人聚會呢，點樣都係會食嘢啦。如果你做嘅生酮飲食呢，你就要好自律，因為你食物選擇就變到好有限。你可以同我講 John 好容易啫嘛，我同朋友出去食嘢嘅時候，我唔食飯咪得咯，我淨係食肉食菜咪 OK 咯。但係你要知道，真正嘅生酮飲食嘅蛋白質都唔得太高，大約20% 左右。你每一餐都要 make sure 你有70到80% 嘅脂肪。如果你蛋白質食多啲嘅話呢，個身體都會將蛋白質轉去葡萄糖去做能量，因為身體太中意用葡萄糖當能量啦，所以蛋白質食多咗都 keep 唔到身體喺呢個生酮狀態入邊。咁身體一冇咗生酮狀況呢，就需要時間去適應入翻呢個生酮狀況啦，又開始翻頭先我講到嘅適應期啦，或者生酮感冒。因為好多人話去做生酮飲食呢，其實佢身體唔係真係喺生酮狀態入邊嘅。你可以睇下呢個醫學上被癲癇症嘅小孩食嘅 diet plan 啦，你可以睇到呢個 diet plan， 佢每一餐包括佢嘅 snack time 都要 make sure 佢有達到70到80% 嘅脂肪，咁樣佢先可以 keep 住喺呢個生酮狀況入邊。咁第6個缺點就係你成日都有呢個節食嘅心態啦。我呢個 channel 都講多唔少節食心態啦，唔理咩 diet 都好啦，好多人一開始 diet 咧就逼自己去跟一個好嚴格嘅 diet plan， 好冇彈性嘅 diet plan， 就令到身體好多壓力去跟啦。仲有，當一個人做緊節食嘅話，佢都要 make sure 佢每一個餐都要跟到好足，跟唔到呢就會令到佢有嗰個暴食嘅心態，或者佢會懲罰自己運動更多，同埋花好多精力同心機去諗每一餐要食咩，去備餐。出去食嘢嘅時候都會擔心每一次食嘅嘢係唔符合佢嘅 diet 嘅。咁呢啲全部都係節食帶嚟嘅壓力啦。有啲人係中意呢啲咁嘅 discipline 嘅，但係有啲人就睇到呢啲呢，佢會俾身體更加多壓力。當有啲人去身體
體壓力嘅時候咧，佢身體會反抗，所以佢嘅暴食、節食、消瘦啲問題都會走翻出嚟，或者係身體產生太多 cortisol 係呢個壓力嘅荷爾蒙，令到身體都有其他病症都出現。我都講咗咁多優點同埋缺點啦，咁我對生酮有咩睇法呢？首先啦，頭先都講到好多優點，生酮嘅飲食可以幫助減肥啊，提高身體對胰島素嘅敏感性。我都有見證到好多人嘅糖尿病同埋血壓高全部都轉好啦。點解好多人做生酮飲食都咁有效呢？首先我哋要知道生酮飲食係完全淘汰咗嗰啲碳水化合物，而我哋食好多嗰啲零食，好多嗰啲唔健康嘅食物，都係好高碳水化合物嘅。咁你一開始生酮飲食咧，呢啲好多唔健康嘅食物咧就完全唔使食啦，諗都唔使諗啦，就冇得食啦。所以好多人做呢個生酮飲食都好有效，因為呢啲唔健康嘅食物直頭冇得傾。就係因為咁咧，嗰個人開始生酮飲食咧，就唔食精製嘅食品啦，就開始自己準備食物，食翻嗰啲 whole foods。所以咧，好多人開始呢個生酮飲食咧都好有效，又可以減肥啦，梗係。仲有啦，好多人開始生酮飲食咧，就開始注意我哋出邊賣啲精製食品係有幾多糖，你睇到後邊嗰啲糖分都會嚇死你。平時唔做生酮飲食，佢都唔會注意啲咁嘅嘢。咁開始生酮飲食啦，出去買嘢咧就會好小心入邊嘅糖分，就會睇到原來一包餅乾或者一杯 yogurt 都有好多糖。所以呢啲全部都係好嘅，因為做生酮飲食就會令到佢開始注意。我哋而家現代人真係食咗太多糖。咁其實好多嘢都係做一樣嘅嘢，佢只不過唔係完全淘汰碳水化合物，都係鼓勵你食少啲精製嘅食品，同埋食多啲 whole foods， 係咁簡單啦。所以好多人都達到一樣嘅效果。其中一個原因我唔再做生酮飲食咧，因為佢會令到我失去好多微量營養素。頭先我都有提到生酮飲食啲缺點咧，好似便秘啊、電解質嘅失衡啊，都有好簡單嘅解決方法。我可能就食個番薯、食條蕉都可以解決咗啦。因為生酮飲食係完全淘汰一個食物組別，我自己覺得要維持身體健康咧，係每一個食物嘅組別都需要有平衡嘅攝取，唔係你覺得脂肪唔好就唔食脂肪，碳水化合物唔好就唔食碳水化合物。其實呢一個就係我哋嘅節食心態嚟㗎啦。以前就全部話要低脂先好，而家就反轉，生酮飲食就要好高脂。咁低脂同埋高脂兩個都可以減肥，兩個都可以一樣嘅效果。咁你睇到個 pattern 冇咧？我哋慣咗去賴其中一個食物組別，呢一個食物組別唔好，呢個食物組別唔好，其實全部嘢都係 OK 嘅，係你要知道平衡啫。講減肥啦，好多人覺得我試咗個 diet 唔得，我聽日試第二個，或者我下個月再試第二個 diet。我哋好中意不停嘅揾唔同嘅 diet 去解決佢嘅方法，而唔係去解決佢嘅飲食習慣啊，佢嘅暴食問題啊、節食消瘦啊，同埋 stress eating 呢啲全部咧係比較難去改變，所以你係寧願去試不同嘅 diet 方法。OK， 總結嚟講，第一，如果要減肥，有好多種減肥方法，而極端嘅減肥方法都可以有好嘅效果。但係你要考慮呢一個方法係咪適合你，係咪你會長期去維持呢一個生活習慣。第二，如果有醫生或者營養師都建議你做生酮飲食，因為生酮飲食可能真係可以改進你嘅健康，咁最好佢哋可以觀察你嘅進展啦，唔係淨係觀察你可以輕幾多，而可以觀察你嘅感受同埋身體嘅變化，例如可以 check 下你嘅血脂、血糖等等啦。咁最後要學習聆聽自己啲身體，你自己係最了解你嘅身體。每一個人嘅身體都係獨一無二嘅，對其他人有效嘅方法未必對你有效，所以你要知生酮係咪真係適合你呢？你要做多啲研究，唔係人哋話好你就直頭跳落去試啦。然後當你真係做生酮飲食嘅時候呢，你要 aware 你身體發生緊啲咩事。係咁多啦，希望呢個 video 都可以幫到你明白生酮飲食嘅缺點同埋優點，跟然之後你都可以做決定要唔要做生酮飲食啦。我係一位健康教練，我係幫一啲厭倦用節食嚟減肥嘅人去揾出一個適合佢自己嘅方法。想知道更多關於健康嘅減肥方法同埋減肥心理，你可以睇下呢邊嘅 video。我希望大家都可以掌握自己健康，達到身心健康。拜拜。